嗰日你個電話點樣啊？情況咯，而家發緊啦。唔交換請問你而家喺邊咧？深圳。講下嘢啦，問一句講一句。嗱，啱啱食完啲蒜蓉咩啊？咩？講咩啊？蠔咩蠔啊？蠔咯。標蠔啊！好味。嚇？好味。之前呢啲咧，荷花，白灼荷花，好味嘅。聞落去都冇味嘅。接落去都係冇味嘅。咬落去都冇味嘅。咬落去，即係大蟹，好味嘅，好似人哋嗰啲大蝦咁。你唔話俾我聽呢隻係蝦咧，我以為咧大陸原來有假蝦賣，但原來係真嘅。你唔知係真啊？見過喐嘛？佢而家整到咁你而家食緊飯，頭先去咗邊咧？請問？啊？嗱，而家食緊飯啦，頭先去咗邊咧？十骨咯，唔夠喉咯。嚇2個鐘頭唔夠。犀利，10骨。因為其實你啱啱11個鐘，按出1個鐘出1個鐘嘅。平時咧出呢啲仲慢慢推㗎嘛，啲手啊，面都好耐啊，但係光嘅。我都係頸面咯。咪下次咧，下次應該3個鐘，定係齋按3個鐘。跟住加1個鐘腳咯，如果你要點腳。腳按唔按都唔緊要。腳都幾舒服。係咩？3個鐘都係按咯。呢間係咩啊？呢間叫做寶發啊，喺邊度咧？樂園路。溫重慶火鍋對面。食下啦。不過我覺得而家呢幾次佢哋間師傅都好用，即係試按摩都。玫瑰裝修喎。係啊，下次試下咯，玫瑰都 OK。但係今次東方多靚仔喎。後生啲咯。阿黃家換話咧，下次要揾翻個靚仔按摩喎。係啊。幾多號啊？幾多號？26，我要26。26係我㗎。咁我12啦，咁唯有。你要12啦。我要19啦。你要19，我要翻26。你咧？阿張成叫條女啊，真係。要一般容啲嘅條女要一。係咯，頭先你嗰條女按摩好似黑口黑面咁樣咧。死老豆。咪係咯，偈都冇傾過。我嗰個做咗好多段咗嗰個。唉，真係。食嘢。你按翻佢話，下次。唔係喎。